concept car 呢個字我諗大家都應該聽過啦，得個睇字就永遠都唔會見到佢真身。不過 concept watch 呢，又真係有呢個發生嘅可能性。今日要介紹嘅呢一隻就係 TAG Heuer喺2004年發布嘅一個 concept watch， 終於喺我哋面前出現咗啦。咁個時間就去返2004年啦，TAG Heuer就公布咗一隻概念錶啦，就係 Monaco V4 嘅。咁開頭都唔諗住真係生產嘅，即係有啲似 concept car 嗰度嚟啦，真係純粹發布作用。咁但係就得到咗好多人嘅關注啦，亦都攞到咗好多個獎項啦。咁令到阿 TAG Heuer真係認真咁將呢一隻錶呢嘗試下量產出嚟嘅。咁足足都用咗5年嘅時間，佢哋終於都將呢一隻錶做咗出嚟嘅。喺2009年呢，正式咁去推出咗呢隻錶嘅。咁5年時間係一個咩概念呢？就將一個離地嘅概念嘢啦，將佢落地咗啦，成為到依家眼前見到嘅錶款啦。咁之所以攞晒獎，亦都咁劃時代呢，就因為佢係顛覆咗完全我哋對鐘錶嘅認知嘅。因為佢嗰個概念呢，完全係嚟自於汽車引擎入邊嘅概念。無論正面啦，甚至乎背面呢，你都會見到好多汽車嘅元素喺入邊，汽車引擎嘅元素喺入邊。咁我哋先講下個正面先啦。就咁立眼睇呢，你以為係一隻好普通嘅 skeleton 錶啦，或者叫 open work 嘅錶啦。咁但係細心啲睇呢，你就會發現到嗰個乾坤。咁佢就唔係一般我哋見到嘅齒輪掂住個齒輪啦，而係靠一啲傳送帶呢去將嗰個動力傳送出去嘅，就唔係話齒輪掂住個齒輪。咁呢個好處嘅話呢，就係當然減低咗嗰個齒輪同齒輪之間嘅摩擦啦，亦都令到嗰個佈局上呢，就唔係話局限住個中心輪呢，就一定要黐住個3輪，咁個3輪呢，又一定要黐住個4輪。咁而呢樣嘢呢，就你會見到大大咁提升咗嗰個彈性咯。而嗰條帶呢，現場睇幼到我都唔識點形容啊！睇啲文章嗰個形容係仲幼過頭髮添，好幼好幼。咁啊，本身你會見到錶面就有3條呢個帶嘅，其實錶底陣間都會見到2條嘅。咁啊，總共就5條啦。咁但係本身一開始嗰個概念發布呢，其實就有13條添嘅。咁最尾量產就變咗5條啦。咁呢條帶呢都有啲來頭嘅喎，你冇見過咁幼喎。咁佢係一個望落就好似一個橡膠嘅質地啦，亦都唔係一個普通嘅橡膠嚟嘅，係一啲特別嘅橡膠。咁你以為咁細條嘅橡膠呢，咁你就錯啦。佢入邊仲有一條好幼嘅鋼絲喺入邊嘅。咁啊 make sure 佢唔會話斷啊定點樣。咁成條帶個直徑呢，其實都係得0.07個 mm。0.07個 mm 我都唔知係一個咩嘅概念，1個 mm 已經係夠細㗎啦。咁0.07個 mm 我都想像唔到啊！你諗下，我用微距嘅鏡頭拍同支指針嗰個比較，你睇下同支秒針個比較，你睇到嗰個傳送帶係幼到呢。我諗稍微老花啲嘅人應該都睇唔到呢條傳送帶嘅。咁我講翻隻錶嘅其他特徵先啦。雖然佢係 Monaco 嘅 family， 但係其實我覺得佢一啲都唔似 Monaco。不過佢叫 Monaco， 因為可能接近一個正方形啦。咁用咗個18K 玫瑰金去做嘅一個殼啦。咁個玻璃其實都幾特別嘅，跟翻個殼嘅弧度去做啦，藍寶石面啦。個錶盤嘅話呢，就見到做晒直紋嘅人萊雅波紋啦嘅打磨啦。而12點鐘位置呢，你會見到兩邊有2個齒輪都係傾斜咗嘅，就唔係平嘅，你會覺得好特別嘅。咁我哋反轉佢望下咩嚟啦。咁頭先都有提過啦，成隻錶個概念就嚟自於車嘅引擎啦。咁前邊就見到傳送帶啦，後邊就見到一個好似引擎咁樣嘅形狀啦。咁我就唔係咩車嘅專家嘅，都大約知道分咗直氣缸同埋一個係咪叫 V 氣缸咁啊？咁呢個當然就模仿翻嗰個 V 氣缸個形態啦。咁啊4個圓圈呢，就其實就4個發條股嚟嘅，就用咗一個13度嘅角度呢去呈現呢個 V 字形嘅概念啦。咁而4個發條股呢，總共就提供咗42小時嘅動力儲備嘅，就唔算話特別多。
亦都見到剩低嗰2條嘅傳動帶啦。咁話晒呢隻錶都係 concept watch 啦，咁連嗰個擺陀呢都要劃時代嘅，咁就亦都破天荒咁做咗一個垂直嘅擺陀啦。咁2004年發布嘅話呢，係完全係破天荒嘅，從來冇人諗過係原來擺陀都可以打直咁垂直咁去做嘅。Even 我諗今時今日亦都唔係好多牌子做，有牌子做咗嘅，但係都唔算好多。垂直嘅一個上鏈裝置喺中間個位置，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感覺呢？望落嗰個發條股嗰個盒呢，就中間有一條傳動帶，咁就有啲似以前嘅菲林啦，甚至乎嗰啲 cassette 帶呢，當你撳個播放咁嘅時候，就喺度喐喐喐嘅感覺。我諗今時今日嘅後生仔應該都未必知道咩叫菲林啊，咩叫 cassette 帶。如果你都有呢個感覺嘅話呢，相信你都有翻一定嘅年紀啊。咁我講下嗰隻錶嘅其他部分啦，用咗一個瓦面嘅黑色鱷魚皮啦，亦都有翻一個 V4 喺嗰個接扣上邊嘅，接扣亦都用咗18K 玫瑰金去做嘅。咁我戴上手俾大家睇一睇啦，個參數就39×48.9mm 嘅。咁我頭先都講過啦，就唔似一般嘅 Monaco， 或者有啲似一個未來版嘅 Monaco 啦，嗰個感覺。咁呢個就係戴上手俾大家睇一睇。呢隻錶呢，其實就60隻嘅限量嘅啫，咁定價就90幾萬。咁唔好挖住，唔好以為話90幾萬好誇張。咁大家要記得翻當年 Tag Heuer 一出嘅陀飛輪呢，係平絕咗全部嘅瑞士品牌嘅，以10幾萬嘅定價呢，做到陀飛輪嘅腕錶平絕晒噶啦。咁同樣道理啦，如果呢隻佢定90幾萬嘅話呢，咁你幻想其他嘅錶廠做呢一個技術嘅話呢，咁我諗200-300萬都走唔甩噶啦。咁Tag Heuer嘅定價就係90幾萬啦。咁而之所以呢隻錶呢，其實就依家就出現咗喺澳門銀河嘅Tag Heuer嘅鋪頭入邊做一個展示嘅。咁所以我都有呢個機會去拍俾大家睇啦。咁點解會出現咗喺度呢？咁聽翻個店嘅負責人講呢，就話隻錶都其實出咗咁耐啦，超過10年，亦都未見過實物啦，未見過真身。咁就諗住都會有啲客問嘅呢一隻錶，問有冇呢隻錶嘅。咁所以佢哋都問 Headquarter，不如攞一隻嚟做一個展示啊，甚至乎當好似一個鎮店之寶咁啦。咁等啲客嚟到嘅時候都多樣嘢睇啊，甚至乎有時啲客問亦都可以睇。咁如果你對呢隻錶有興趣呢，亦都咁啱喺澳門嘅話呢，咁就不容錯過啦！記得去鋪頭度睇一睇佢嘅真身。咁我哋今次呢一個 Monaco 嘅 V4 片，我哋就去到呢度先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